咁牧師，我大概晏晝打俾佢，咁佢就過咗1-2個鐘頭，咁佢就約咗我喺美孚嘅公園。咁我就見到牧師啦，咁我就一連串將我細個嘅經歷啊，我整個生命最黑暗嘅嘢啦，包括識阿師生之前點樣同其他啲公子哥兒嘅爛漫嘅生活啦，直至識到阿師生，揾到個筍盤，直至而家跟住冇咗小朋友，跟住我就而家抑鬱病，而家我就要自殺，一連串講都唔知講咗幾耐，講到天黑，一連串我就將我嘅故仔講咗俾牧師聽。咁正常人咧應該就會走咗噶啦，我呢啲咁嘅黐線婆。咁牧師就話：超超，其實我哋人生咧就好似開車咁樣，你駕駛技術幾叻、幾本事、幾聰明，但係你逆線行車，你終歸都會撞車。你而家就係逆線行車，因為你信你自己，你信你自己叻，你信你靚，你信你聰明，你信你本事，但係你逆線行車，所以你就撞車。佢話，所以我哋唔應該去逆線行車。佢話，你信唔信我？我話我信你。當其時我攬住牧師，喊濕晒佢個膊頭。佢真係好似一個爸爸咁慈祥、咁溫暖。咁牧師就話：你信我，我哋就打開聖經哥林多後書。我哋都好熟呢段經文，哥林多後書。若有人在基督裏，我哋一齊讀出呢段經文好嗎？不過你哋全部都識背。哥林多後書5章17節，我哋一齊讀出好嗎？若有人在基督裏，他就是新造的人，舊事已過，一切都變成新的了。佢話你將你嘅生命交俾耶穌，一切都唔同晒。嗰一刻我話好啊，我死都死得咯。我都唔要呢個生命，我點解唔可以交俾耶穌啫？我就交俾耶穌。喺嗰一刻，我就將我生命完完全全交俾耶穌。佢話，跟住我哋就做咗個禱告。當我一擘大眼，我見到原來呢個世界好靚，原來美孚嘅公園好靚。我哋聽到夏日嘅蟬聲啦，楊柳嘅柳樹。仲有一啲野花嘅香味，野草嘅香味。原來我哋嘅生命係好美麗，神一早已經為我哋預備咗全部咁靚，都唔使錢嘅空氣啦、水啦、星星啦、月亮、太陽呢啲嘢，全部喺我哋生命嚟到呢個世間，神就恩典就俾咗我哋。但係我哋都掛住去賺錢，掛住去名利，掛住點樣出名，點樣去攞獎，點樣去威水。我哋都冇去睇呢啲大自然神賜俾我哋嘅恩典。喺嗰刻，我真係見到原來呢個世界咁靚，我都唔捨得去死。於是牧師就話：你唔單止你而家信咗主，你就要將呢個男人完完全全咁樣交翻去佢太太嗰度，仲要去祝福佢嘅家庭，亦都係為你嘅罪去悔改。所以當其時，我就決定將我生命交俾耶穌。亦都將呢一個咁好嘅筍盤歸還翻去原本嘅糟糠之妻。真係好感謝主啦，俾我去認識佢。感謝主，真係派天使嚟喺我人生嘅黑暗嗰度去尋找我。嗰一日去遞呢一張卡俾我嗰個，遞呢個邀請函俾我個咧，就係香港名設計師施希如小姐啦。後尾我喺電台節目訪問佢嗰陣咧，因為佢唔識我啊嘛，原來佢係嗰日佢出門口嗰陣咧，
其實佢都冇諗過邀請我，佢突然間係聖靈感動佢，佢聖靈話俾佢聽，你喺佢嘅祈禱當中，聖靈話俾佢聽，你今日就係要帶一個人去信主。呢個係我04年信主到而家都好8年，係我8年後先知，原來嗰日係聖靈感動佢，叫佢一定要帶一個人歸主，嗰個就係我。好感謝主，我一路當然我哋信咗主咧，唔會係一帆風順，亦都係繼續去面對呢啲生活嘅壓力、感情嘅問題、家庭嘅問題、朋友之間嘅破裂或者一啲唔好嘅關係。但我希望大家都真係捉住呢一個恩典，因為呢個恩典係神去白白咁樣俾你，係唔使錢嘅。回應翻我初頭講信主到底係唔係迷信呢？因為神喺邊啊？睇唔到，聞唔到，捉唔到。咁信神係咪唔科學呢？但係聖經喺羅馬書度話俾我哋聽，我哋見唔到神，但係藉着佢所造之物，我哋知有上帝。你藉着每一塊樹葉、每一朵鮮花、每一塊樹葉嘅綠葉都唔一樣，我哋知道神嗰個創造係奇妙嘅。我哋細個讀書係話俾我哋聽，人係馬騮變出嚟，係進化出嚟。生物係由海底嗰啲細胞變化出嚟，跟住就分裂，然後就爬上陸地，然後慢慢就變咗動物，跟住咧就變咗啲猿人。猿人咧就跟住生火煮食，跟住又冇咗啲尾巴，冇咗啲毛，跟住就變咗人。人係咪咁樣嚟嘅？係咪因為進化？咁點解而家唔進化？做乜以前進化而家唔進化？創世記話俾你聽，人係神創造，係各從其類，係管理呢一個世間。我哋都係有神嘅樣式，有神嘅靈喺我哋裏邊。所以當我哋聽到神嘅話語，我哋識得感動。我哋唔係馬騮進化出嚟。喺最後，我想同大家分享，我揀咗喺屋企為今日嘅見證揀咗一段經文。我想大家如果有聖經咧，打開羅馬書好嗎？羅馬書5章12節。羅馬書5章12節講到。因為我哋成日聽到人哋話咧，信主會得永生，咁你又未死過，你點知信主會得永生咧？我哋又未去過永生，係咪先？咁你噏啫，你話信主得永生，我就信你啊！我信錢咪仲好。但我哋諗下，乜嘢係永生？點解人會死啊？死係點嚟啊？我哋睇下羅馬書點樣話俾你聽，死係點嚟？就如罪是從一個人入了世界，死又是從罪來的，於是死就臨到眾人，因為眾人都犯了罪。沒有律法之先，罪已經在世上，但沒有律法，罪也不算罪。然而從亞當到摩西，死就作了王，就連那些不與亞當犯一樣罪過的，也在他的權下。原來人死係因為我哋有罪，因為世人都犯了罪，但係我哋原來唔知道自己係有罪，所以今日你哋嚟到呢度係神嘅恩典。其實做基督徒咧唔係咁啱得咁巧嘅，我哋能夠喺呢個世界都唔係咁啱得咁巧嘅，唔係進化，唔係馬騮變出嚟嘅。係神喺創世之前已經揀選咗我哋每一個人，我哋係好幸運，係恩典，因為神喺創造呢個地球、呢個宇宙、呢個物質世界之前，已經係揀選咗我哋係成為耶穌基督嘅兒女，成為神嘅兒女。所以我好希望大家能夠領受呢份恩典，因為耶穌已經用佢嘅寶血為我哋嘅罪去作咗挽回祭。乜嘢叫作咗挽回祭呢？就係話耶穌嘅死，佢為我哋去贖罪啊，能夠令到我哋只要跟隨佢認罪悔改，就可以去到永生嗰度。
所以我喺度可能有啲係大部分已經係信咗主嘅，未信主嘅朋友，我喺度話俾你哋聽，你哋能夠今日嚟到主恩靈糧堂呢度有咁靚嘅咁好嘅教會，希望你哋真係嚟認識耶穌，唔係靠自己。乜唔係所有宗教都導人向善嘅咩？拜佛都得㗎，道家都得㗎，變神仙嘅麼？信佛教都得㗎，導人向善啊嘛。你哋信耶穌都幾好啊，都係做下善事啫。信耶穌唔係導人向善，係將你同神嘅關係去建立翻。因為信耶穌係信耶穌係他力。如果你透過拜佛，你係靠你自己修行，但係你靠你自己修行，你係咪可以咁 sure 你嘅修行可以帶你去到永生，可以去到不死呢？呢個我唔講，你自己去思考。如果未信主嘅朋友，但我都希望，如果未信主嘅，你哋去認識我哋嘅耶穌。可能你嗰個修行係得嘅，可以去到永生。我唔敢講，我唔係牧師，但係我話俾你聽，信耶穌就係直飛，就係一架 direct flight，就係嗰架直航，係去到永生嗰度。因為耶穌佢應承我哋，佢係信實嘅。咁喺度，我好多謝大家啦，俾我喺呢度分享。所以我亦都感謝主喺我生命賜下好多 angel。好似士多啊，或者係一啲好朋友，或者一個帶我信主嘅姊妹，咁我喺度祝福大家，希望信咗主嘅弟兄姊妹，你哋繼續去為主作好嘅見證，而未信主嘅，亦都去睇下我哋呢架直航機係咪可以真係帶你去到永生嗰度啊！多謝你。